炸雞髀咧係我由細到大最中意食嘅快餐店食物。大埔花有福榮茶餐廳嘅炸雞髀咧，即叫即炸，香噴噴，皮脆肉滑，熱辣辣。食過你就知道咩叫死而無憾啊！嗱，我跟住都話睇《飛十字》跟到咩叫揾食，包冇撞板嘅啦，我唔買佢啦。